我哋知道咧，香港咧有一單最勁嘅騙案咧，就係一個70歲嘅女士俾人呃咗2億幾港幣啊！唔係講笑啊！而家咧，我哋進入咗個 AI 嘅年代咧，好難分真假啦，已經極難啦嚇！而家咩叫照片咧？照片係照騙，所以你靠照片去識嗰個女仔啊，出嚟見真人就嚇死你㗎啦！真係 AI 嗰個勁嘅程度咧，嗱有一張相俾你睇睇，嗰個 AI 嘅變化咧，由個樣嘅蛻變。所以我同我老婆夾定啊，我話嗱，如果有一日你收到我電話 video call，係我個樣同你講嘢。而家咧，我入咗醫院，你過錢過去某個戶口俾某個人，你千祈唔好信，聲係我嘅，樣係我嘅，千祈唔好信，嗰個可以係假嘅。所以我哋必須有密碼。個密碼係咩咧？梗係唔講俾你知啦。個密碼係咩？個密碼就係，譬如好簡單，我同佢講，我話佢問我啦，個仔好掛住你喎，咁我話係啊，你叫佢唔使掛啦，我就嚟出院㗎啦。咁我呢個林以樂肯定係假嘅，點解？因為我冇仔，我得個女嘅啫，係嘛？即係嗱，佢同我知嘅嘢，所以你一定要同你老婆老公知道一個密碼。如果唔係你 check 唔到個 AI 係真定假，而家真係好難分啊，完全分唔到，係好恐怖嘅事情。啊，馬來西亞你有一個喺檳城嘅嚇，即係好出名啦，係咪？係大慈善家，做咗好多慈善啦，但係後來咧，而家被引渡咗去中國啦，就話佢咧欺騙咗幾千億啦，200萬人咧涉及嘅。究竟佢係一個大慈善家定係一個騙子咧？呢個要等到法律嘅裁判，我哋先知真相。我哋冇法子知。嗱，各位，呢個世代仲有咩世代？我哋已經係一個 KK 園聽上嚟好驚嘅世代。我一個零月前我就同我女同我教會一個牧師就去咗清邁。喺清邁嗰度咧，我哋就聽 KK 園好緊張喎。嗰個幾月前緊張得好緊要。咁啊，如果你睇《孤主一擲》嗰套電影咧，就佢話係 KK 園嘅1/10嚟嘅啫，嗰個現實係。咁啊，我一落，因為我 book 咗個司機載我哋，我唔識佢㗎，我透過嗰個人即係幫我 book 嘅，我連續 book 咗7日。個司機一嚟接我咧，佢係紋身。你知我哋對紋身嘅人士咧係有歧見㗎嚇，即係哇紋身㗎喎嚇，唔係好妥喎真係嚇，KK 園喎真係。咁啊開車啦，開車嗱咩叫清邁？清邁市咧東離西有多遠咧？半個鐘嘅啫，由邊點去邊點都唔超過半個鐘。清邁好大嘅，但係清邁市好細。咁我話呢度去嗰度幾耐啊？20分鐘就到㗎啦。嗰度去嗰度幾耐啊？10零分鐘就到㗎啦咁樣。咁啊跟住咧，我就問我下晝咧架車突然間佢話洗下，佢話架車死火。我3個人冇傾偈，都諗緊死火。佢就 call 人啦，不斷問。你哋等一等。有另外一架車嚟接你哋，哇！仲驚，我就即刻同嗰2個人講，同我女同我個教會嘅牧師講話祈禱。其實大家唔使講祈咩禱都知啦，哇！好恐怖啊！而家就唔好去 KK 園啊，最緊要啊！等咗20零分鐘，有另一架車嚟咯。咁跟住我司機落車，我就大聲講：去哪裡啊？我過去揸嗰架車喎。你揸嗰架車，咁呢架車咧，佢過嚟睇咯。我要揸嗰架車載你哋啊嘛。哦，唔係 KK 園，OK。第3日，我哋話下晝有時間，我哋去睇一個叫做大笨象 cafe， 要幾遠啊嗰個地方？佢話9個字㗎，都唔近㗎。因為咧嗱，清邁市係半個鐘，超過半個鐘即係幾遠下㗎。9個字，好啦，去啦。咁啊〜咦！佢揸車揸咗35分鐘都未到，開始慌啦啲人，冇人嘅，得樹木同路嘅啫。哇！好驚喎，乜都見唔到喎。OK，咁問佢去哪裡啊？
你哋去大笨象 cafe 啊嘛？哦，冇人嘅，大笨象 cafe 梗係冇人㗎啦，係大笨象同 cafe 嘅啫嘛。哦，哇，好驚喎開始，後尾揸咗40分鐘咧，見到幾隻大笨象俾人騎住出嚟啦。哦，真係大笨象 cafe 哦。OK 而家呢個世界咧係好恐怖，我哋就係驚詐騙。但係真正詐騙自己最多嗰個人係邊個咧？各位，今日我哋成日話我乜都唔信，我就係信自己嘅。三兩個研究咧，有個叫 Peter 嘅教授咧，研究咗之後就話，其實詐騙我哋自己最多嗰個人咧，就係我哋自己。想清楚，女士，你今朝出門口嘅時候，你已經詐騙自己㗎。臨出門口時一照鏡你就覺得吉倫坡最靚嘅就係我啦。如果唔係你點敢行出街？係咪？我老得嚟都靚啲嘅 ，OK。我銀髮銀得嚟閃啲嘅 ，OK 係咪講啊 ？OK。女士你最驚係咩？女士你最驚今晚去飲咧就同另一個女士撞衫。乜搞錯？我 LV 你又 LV， 你 VL 得唔得啊？同一款喎，幾離譜啊！你諗下係咪先？嗱，嗰啲女士夜晚去飲真係勁啊！佢帶住個手袋仔細到咧，電話擠唔到嘅。即係我唔知嗰啲手袋要嚟做乜㗎，係嘛？電話擠唔到喎，擠咩嘅咧？佢斷估唔係擠散紙啦，啱啱入邊係冇嘢㗎，因為佢冇晒錢㗎啦，佢為咗買呢個袋，佢啲錢俾晒呢個袋㗎，攞住個袋仔。我哋呃自己係呃得最勁㗎，各位。男士，你每朝早出門口，你冇似你老婆咁照鏡，但係你都會覺得吉倫坡最型嗰個就係你啦，型過陳浩嘅。你咪咁諗啊？嚇，即係我揸拐杖都型過佢嘅嗰啲咧嚇，即係呃自己呃得最勁嘅。原來我哋係，係咪好奇怪啊？我哋呃到咩地步啊？心裏我就話俾你同我聽，我哋呃到多到，我哋呃自己呃到多到自己都唔記得呃咗幾多次，唔記得啦。所以你話你成日呃我，咩叫你成日呃我？你自己成日呃自己啊！